大家知唔知點解主人房要做南北對流啊？喂，你主人房又唔係打邊爐，又唔係日喺度煲煙嘅。時下流行 LDKB 設計嘅時候，保利天郡嘅107方佢都做咗個咁樣嘅戶型，廚房、飯廳、客廳、陽台，107方做出120幾方嘅空間。呢個位置咧，交樓嘅時候咧係個飄窗嚟㗎，咁佢就利用咗呢個空間，其實門口又唔好放衫啦，做翻個鞋櫃。交樓嗰時咧，一個陽改房嚟嘅，咁其實就等於做個開放式嘅書房咯。無論你喺度睇電視定喺度食緊嘢，監督住小朋友做作業。但我都講咗頭先嗰個陽改房做一個開放式書房，其實呢間房唔需再放書台㗎啦，空間係夠嘅。下面榻米，上面做床，利用埋個飄窗位置。咁呢度可以做衣櫃。嗱，呢啲就保你嘅細節位啦，你睇下係唔會棘到人嘅，即係老人家就算行路唔方便啊，住呢啲位置都唔怕。其實兒童房嘅佈局咧，同頭先嗰間房一樣都得㗎啦。但係呢個創意板房咧，佢就整得有啲誇張少少。張床咧，呢個位置整太高啦，上面咧要烏低身行嘅，好麻煩，起身好容易撞頭嘅。咁如果真係交樓嘅時候咧，冇必要整咁高。咁啊，張床可能去到呢啲位下邊，你放唔放書台都冇所謂啦。我都嗰句話，頭先嗰個陽改房係一個書房嚟㗎嘛，咁仲使乜咁多書房嘅？其實無論107方定110方啦，咁如果你做到4房大套房嘅情況下，其實佢個主人房真係唔會好大，就好似而家咁樣。呢張床應該又係米半嘅啫。咁如果你想要張大床，可能就係犧牲嗰個床頭櫃位，將個床一做到過嚟。即使你犧牲埋呢個床頭櫃，你個衣櫃空間都唔會好大嘅。但係咧，我上次喺南山某個地產項目嗰度咧，佢嗰個70幾方做3房2廳2衛定係4房唔記得咗。佢個主人房咧係比呢間房仲要細嘅，即係廣州可能即係寸土寸金。佢個主人房空間點利用咧？佢同呢間房一樣，即係難聽講句就係銷售同你解釋咧，就主人房都南北對流。實際上大家知唔知點解主人房要做南北對流啊？喂，你主人房又唔係打邊爐，又唔係日喺度煲煙嘅，其實冇必要南北對流。佢主要做南北對流嘅原因係因為咧有窗先可以做到個飄窗俾你噶嘛。但呢個南向飄窗咧，你冇必要封咗佢，要封咧就封呢個北向嘅飄窗。封咗佢之後點樣咧？嗱，嗰個樓盤咧就呢一排就做衣櫃，然之後呢度再做多個衣櫃喺度，即係佢呢度咧就落個窗簾 OK 啦，咁啊成個衣櫃採光都冇問題。所以咧唔好諗住話哇我封咗個窗會太黑啊，唔會，人哋做呢2個窗俾你咧，主要係因為要偷呢啲面積俾你嘅啫，唔好諗太多。衣櫃你想有幾光？曬爛啲衫啊！同樣道理，門口呢個飄窗位，如果你到時做咗鞋櫃，會唔會太暗咧？我哋關燈試下。暗啊？唔暗。嗱，而家我關晒燈㗎啦，暗唔暗啊？唔暗㗎。而且我都話咗呢個飄窗位攞嚟做鞋櫃，你覺得鞋櫃唔夠光啊？你想個鞋櫃有幾光啊？你驚住啲鞋曬唔爛啊？嗱，新嘅樣板房睇完啦，如果有需要磨價嘅，聯繫我啊！嗱，關注我啦！